Hello，歡迎又嚟到 Moonology with 九十度 GQ。今日我哋係講6月25日2025年新月巨蟹座。如果你第一次嚟我哋嘅 podcast 嘅話，welcome。我哋今日會講巨蟹座嘅底下嘅新月有啲咩啟示俾我哋呢？今次呢，我哋呢就會同上次有少少唔一樣，我哋唔抽卡啦，反而直接玩啲開心啲嘅嘢，就用 stickers 抽一堆嘢出嚟，睇下有啲乜嘢可以話到俾我哋聽，好冇？之前都講過話新月底下有啲乜嘢要做啦。任何巨蟹座嘅朋友，如果今期係你生日嘅話，生日愉快！希望你哋有個非常之愉快嘅生日嘅月份，好事非常之多，勁多順順利利嘅事都會發生。巨蟹座有啲咩特徵呢？但通常巨蟹座嘅人呢就好顧家啦，男又好女都好啦，同埋佢哋好 protective 嘅，顧住周圍嗰邊啲嘢啦咁樣。咁喺呢個巨蟹座嘅底下，就算高文論我哋唔係呢個新 sign 係巨蟹座嘅話，咁我哋都會受呢個新月影響嘅，係咪？太陽喺巨蟹座底下會有啲咩呢？咁太陽就係講我哋嘅自我啦，我哋嘅 ego 咁樣。我哋係會好似一隻蟹咁樣。嗱，蟹咧係有個好堅硬嘅殼，係嘅，亦都有非常之強勁嘅鉗。但係咧，其實佢肚咧係非常之弱嘅，所以經常上佢都會 protect 住個肚冇俾人傷害。而巨蟹座都一樣，外表強硬少少啦，但係個內裏亦都係非常之弱小，所以佢哋係會好容易會起咗個圍牆喺度，即係圍住自己啊，唔想俾人受傷害啊，同埋都會好一種即係唔係一定拒人千里嘅避咯，保護咯。咁所以今期太陽就係我哋嘅自我，會非常之保護咗我哋嘅自我啦。咁啊，最好大家如果同啲新朋友交往嗰陣時啊，或者係同你啲 friend 去所謂嘅 bantering 啊，串嚟串去嗰陣時咧，就最好大家就唔好踩得咁深啦，因為大家都起一埲牆嗰時就好容易就焫咗把火頭，就唔係咁好啦。咁去到去月亮，亦都係巨蟹座咧。嗱，巨蟹座本身咧嗰個守護星球就係月亮嚟嘅，所以導致到呢個情緒已經係喺一個巨蟹座底下咧，情緒係會好嚟得勁先啦，嚟得勁啦，即係會較為即係 emotional 多啲啦。同埋你都會好 self-protective 嘅，你會好自己會好保護啊。咁你話情緒即係咩？唔好放咁多情緒出去咯，咁咪會自我保護咯。咁啊亦都會有可能人哋踐踏咗某一啲少少嘅位置，你都會即刻會嚟講咁樣，有可能你發癲去鏟人哋啊，或者你都會好容易會即係所謂嘅聽者有意，講者無心，即係類似咁嘅意思嘅嘢就會出現。盡可能放鬆少少。多句，大家都經歷緊呢樣嘢嘅時候，你不犯人，人不犯你嘅啫。咁人要犯你嗰陣時，咪彈遠少少咯，冇必要去攞塊面俾人冚多幾巴嚟作噶，係咪先？水星係巨蟹座，水星係我哋嘅思想同我哋溝通。咁我哋會喺巨蟹座底下，即係我哋嘅溝通嗰方面啊，以思想上都係會較為情緒泛濫啲嘅，即係會 emotional 啲啊，會 secure 多少少啊，即係會。冇咁大聲講嘢啦，即係會陰聲細氣啲啊，或者會字眼會用呢個非常之我知係好靚，但係呢個會貼題啲煽情啲啊，好 sentimental 啊，跟住亦都會好有一種講嘢或者思想都好種顧家種感覺，即係會諗得好多啊，即係會點啊咁亦都會顧慮得太多嘅都。金星喺金牛座，金牛座本身啊個守護星球亦都係金星啦，即係荷爾蒙嗰啲嘅嘢就會係咁向上升啊，會好金星係我哋嘅錢啦，同埋我哋中意靚嘅嘢，咁你就會更加會放得好大咯。呢樣嘢你會即係你會中意啲靚啊，好 elegant 嘅，但係都好腳踏實地嘅，因為記住金牛座係一個非常之腳踏實地嘅一種感覺喺度嘅。咁啊，好中意啲sensual touch 啊，即係可能你會中意啲感官性多啲嘅感覺啦。
講你嘅 love nature 都係會即係呢啲咁嘅 touchy feeling 啊，或者會好中意煮嘢食啦。咁嚟到去火星係處女座。嗱，火星我哋都講過係我哋嘅動力來源嘅一個地方啦，唔好憎話火星會整到好似好火爆。喺處女座底下呢，如果善用得好係個非常之好嘅嘢。我哋喺呢段時間喺處女座度就係好有規條嘅做嘢，有規條嘅，有成嘅。我唔係針對處女座，只係話處女座係好出名咩？規條、規律性咁樣去做嘢就啱噶啦。跟住木星巨蟹座，木星嘅話我哋都講過係會一個好容易會放大好多嘢嘅個星球啦，會整到我哋嘅好 homey 啊，好 caring 啊，好 family oriented 啦，即係好顧家咯，即係更加放大咯好多嘢會。土星係白羊座。咁土星就係我哋受壓嘅地方啦。咁如果衝象個白羊座喺度呢，佢呢個呢就有少少同火星差唔多，但係一樣嘢係佢呢個就好似一種軍訓嘅態度都出咗嚟啦。咁因為係好受壓，但係處於一個白羊座嘅底下，就會好夠嗰個生命力係咁衝出嚟，即係我想要衝出呢個受壓點咁樣。咁但係呢，你點樣去衝出嚟受壓點？你通常會講我想咁，我想咁，就係會咁嘅嘢出現啦。天王星係金牛座，都係喺呢度星球一段時間，就係會好出奇地好浪漫，但係都會嚇死自己嘅出奇咁樣。我知呢個好似一個廢話。喺天王星咧係一個 breakthrough 嘅一個星球，即係你會創咗個好大突破點啊！咁所以你撞住金牛座喺度，金牛座就係中意啲好靚嘅嘢啊，亦都好羅曼蒂克呢種 feel。始終佢個 ruling planet 係月亮，咁所以就會好多突破點會出嚟咯。海王星白羊座，海王星係一個發夢嘅星球啦，即係所謂叫我哋諗我哋嘅 soulmate 係點樣啊，我哋嘅 great adventure 啦。咁喺 Aries 底下，我哋就會好多時都會衝出去想揾呢啲未知嘅嘢啊！呢度點呢？只能咁啫，有可能呢幾排我哋會經常性嘅 YouTube 睇，哇係咪真係7月份真係會大地震呢？哇咁如果大地震咁應該點算呢？咁點解會咁多語言呢？咪就係呢啲咁嘅 energy 會出咗現啦。冥王星嘅水瓶座都係喺呢度啦，大家捱住啦，成20幾年喺呢度，我哋會有好多變化啦，喺呢個科技啦、networking 啦、人事上同埋人道上啦，都會有好大嘅變化嘅。咁今次我哋喺呢個6月25日巨蟹座，我哋嗰3樣之寶，第一，我哋嘅守護女神就係 Diana， 咁佢係羅馬神話中咧嘅月神同埋狩獵女神嚟嘅，都係代表貞潔同守護神啦。然之後我哋嘅大天使叫 Archangel Gabriel 加百列，佢係神嘅使者啦，跟住伊甸園嘅守護者啦，佢亦都係代表一種好清澈啊、淨化、秩序同埋紀律嘅，佢係好和諧同埋好美麗嘅。我哋今次嘅精油呢，就 Patchouli 廣藿香啦，佢嚟穩定情緒、舒緩壓力，同埋助長同呢個大自然去連結嘅。咁大家你可以諗下呢3樣嘢，即係我哋嘅 Goddess 啦，我哋 Archangel 同埋我哋嘅 Essential Oil 都係一種感覺係咩呢？守護啦，第一個，第二亦都係個 protection 啦，佢都俾你好多 clarity 啦，好多清晰嘅嘢會出嚟咗，同埋係會俾你覺得舒舒服服嘅感覺嚟嘅。咁所以各位大家可以喺呢個新月底下寫緊你嗰個 wish list 嗰陣時，加埋呢幾樣嘢落去，感受住佢，然之後寫你嘅 wish list， 亦都希望今個新月底下有個咩新嘅開始。每次聽呢啲嘢，有可能我哋可以當做耳邊風咁吹咗佢，但係何不時諗下，加埋呢啲嘢落去，或者助長到我哋自己更加知道條路點樣行嘅話，唔係更加好咩？今期我哋就 Part 1就完咗啦，咁稍為玉步去睇埋 YouTube 嗰邊嘅 Part 2，睇下啲 stickers 或者其他乜嘢，有啲更加多嘅啟示。轉頭見。
Hello，歡迎嚟到 Moonology with 90度 GQ。我哋而家嚟到 Part Two，6月25日巨蟹座。今次咧，我哋同平時一樣，我哋會抽 stickers 或者做其他嘢，睇下今期有啲咩 message 俾大家咧。唔好意思，我把聲有啲沙沙地，請大家見諒。如果欣賞同埋感受到我哋 energy 嘅話，勞煩 like、share、subscribe 我哋 IG 都 channel。咁我哋睇下6月25日嘅巨蟹座喺 stickers 嗰度有啲咩 message 俾我哋咧？等等啊，我去睇下先啊。裝置，我感覺今次喺呢個新月今次喺呢個新月巨蟹座底下咧，顧問我哋話巨蟹座係個好有可能口硬心軟啊，亦都有可能係扮出嚟好堅強，其實入邊係好弱小心靈嘅話咧，呢一個係俾咗種感覺。之前我哋都講話嗰3個守護嘢啦，精油啊、天使啊同埋女神通，係話俾你聽嘅話。弱小唔代表係冇力嘅，最緊要係你有你嘅意識嘅話，你點都會有呢個 intention 咧，你點都會達到想要達到嘅嘢啦。OK，感覺係有啲橫財出嚟啦，唔知有冇覺得有啲錢會增長啦，亦都有可能係豐衣足食嗰種感覺。即係食嗰方面都幾開心嘅，我覺得。OK，狼女有可能有啲好猛整嘅嘢會出現啦，不放鬆少少吧。得今期都講過啦，大家都經歷緊嘅，大家都經歷緊呢種巨蟹座嘅情緒咧，有少少好不安嘅嘢嘅話，放鬆啲，放鬆啲，放鬆啲啊。OK， 黐住咗，等等，我哋有個 T 字喺度。有可能我哋關注下關於 T 嘅嘢啦，或者係長頸鹿對你嚟講啲咩意思啦，或者地方或者人名呢啲嘢，我哋可以注意下啦。有啲咩 message 俾我哋啦？好大風嘅天氣，希望佢吹走我哋嘅好不安嘅情緒啦。會變色喎，我諗俾我哋就係話隨機應變啦，唔好去到去咁猛憎。之前都講過好多次，唔好猛憎，唔好猛憎咁樣，亦記住自己嘅生存之道咯，冇人可以主宰到你任何嘢㗎，係咪 ？OK，我覺得係有啲好嘢會嚟嘅啦，好運嘢都繼續到啦，更加開心啲咧，秉住自己，唔好一日喺度愁啊點解。倫敦，倫敦住落雨天嘅倫敦嘅話。喺呢幅嘢度，你會見到即係好 ironic 嘅寫住個 But Sunny Tour 咁樣，但係下面有對我叫夫婦或者情侶啦，都會趕住去返工咁樣。有可能而家天氣問題啦，天氣而家都開始又落雨又打風咁樣，苦中作樂係一種幾開心嘅嘢嚟嘅。蝴蝶變化正呢個，繼續嘅話有一啲古詩喺度。唔好執着於諗其他以前嘅嘢啦，落雨天一樣都係。記住咧，唔好話你憎落雨啊，憎傾翻嘢。冇落雨嘅話，點會有水去心口灌溉我哋啲嘢食啊？你冇話你唔食 carbs 大家，你一食麵包啦啩？我哋 carbs 呢樣嘢好多時都對我哋身體有用咩 Socrates OK， 可以睇下呢一個哲學家嘅嘢係唔差嘅，即係顧問論好 controversial 嘅佢講嘅嘢，but not bad。OK， 夏威夷咁去旅行啦，亦都可以 enjoy 水上運動呢段時間咁樣睇天氣啦，因為其實呢度都好幾個天氣嘢出嚟嘅，你都見到。有 Italy 嘅話係一個好點講 fashion sense 啊，亦都係一個係咪好 romantic 嘅一個國家嘅話，it can be。不過我哋男士同女士都係啲點講啊，好 enjoy 生活嘅一樣嘢咯。大家唔好 focus 咗，淨係得佢好 fashion 好勁嘅 king clan 嘢咩 enjoy 下你嘅生活啦。咁睇到呢度亦都開始畫畫啦，
即係嘅人會放鬆啲、舒服啲啦。North Shore 夏威夷，真係可以諗下去夏威夷，因為已經出咗兩次呢樣嘢都。揸車 No Drift，yeah！ 喺呢成堆嘢嗰度嘅話，我感覺係點講呢？享受人生先啦，好明顯嘅一樣嘢，幾樣嘢都要出咗嘅，去睇戲啊，去旅行啊，又去 surfing 啊，跟住呢度又再 surf 多一次，我覺得係有可能都唔一定暑假或者你單身定係有細路仔 whatever，但我覺得係一個叫放鬆嘅時間。M 字。老鼠啦，或者係屬鼠嘅朋友啦，有可能係你係貴人啦。今期花，我覺得花呢樣嘢除咗係 romantic 之外咧，都對自己係一個點講咧？我覺得花有陣時要明白到你，佢除咗靚之外，佢個 purpose 係咩？整到你會開心啲嘅情緒咯。但有可能你覺得係呢一種花整你唔開心，但係花係一種大自然嚟講添加色彩樣嘢嚟㗎嘛，咁點解唔去用呢個角度去諗下？今期就算幾難捱得好嘅話，用下啲花可能調劑下植物啦，調劑下幾開心啦。睇一睇醫生嘅話，我覺得呢個係想話緊俾我哋聽係唔好去撳住自己嘅情緒咯，即係話你要放嘅就放，有陣時要講就同佢講下去，但係唔需要去覺得有啲好似做得唔好啊，傾傾嘢定點咁樣。孔雀開屏 ，OK， 做你自己啦 ，outshine 你自己更加多啦。呢個非常之識享受人生嘅其中一個動物，我經常性都喺 IG 度見到佢好中意喺度浸嗰啲溫泉嗰啲嘅嘢啦，Japan 喺度。大家可以睇下呢幾排 YouTube 有冇可能講話日本有啲咩正嘢發生啦，或者都去下東南亞啦，呢個就係呢度即係我哋其他都係啲歐洲啊嗰啲地方，呢度吹東南亞嘅話，可以想像下嘅話，呢個今期去日本有冇啲咩新嘅風味會出現啦？不負嘅啊，總之你努力過嘅話，啲嘢點都唔會對你失望嘅，因為記住自己努力過嘅話，係一定有嘅成果嘅。奇異果維他命 C 對身體好啊，睇自己身體啦。照嘈係啊，唔好太猛震。之前講過話冇頭先同你講有啲咩情緒要發泄出嚟嘅，同朋友講，但係記住唔好向好多人去發泄，因為大家都經歷緊嘅。好事發生係嘅，我都覺得越嚟越好嘅嘢係會來臨嘅話，最緊要大家點樣去釋放呢樣嘢。如果成段嚟睇嘅話，喺呢個新月底下呢，幾樣好大嘅 message 就係講啦，有可能我哋覺得之前我哋發生咗好多嘢係唔順境嘅，亦都好似覺得要問我咁樣，但係喺而家呢個天氣嘅話，有可能你覺得哇，即係一到黑又落雨又剩，好似點解星期六嘅有可能就專係落雨打風咁樣，好唔開心。但係記住任何一個咁嘅季節咧，都係有佢嘅特色，有佢存在，亦都有個美麗之處嘅。所以我哋應該諗下咁諗啊！大家唔好話次次覺得哇，點解嚟到嚟 weekend 啊就會深刻會打風落雨驚跨嘅，算啦。而家香港好似個人都好似去旅行當做好似大家去做拼力咁樣，好簡單嘅啫嘛。唔係一定要過 weekend 嘅，基本上，因為 weekend 你都唔喺香港。知咗一樣嘢係轉咗環境，轉咗心態，等同於點解自己好似當屋企係一個環境，出到街係另一個環境，亦都有個心態，係咪？有可能之前嘅好多嘢都唔順境啊，好似卡住咁樣。放鬆就係我自己都經歷緊呢啲咁嘅情緒。諗下我自己講呢樣嘢，我點會唔知咧都？但係咧，我自己有諗。哇！落咗雨好猛陣啊！點解突然之間出到去啊？落雨濕滴滴勁翻嘅，但係咁諗喎，係涼少少啦，係咪？咁呢度又講話呢度又講話好多會去旅行嘅，亦都係話如果你真係努力咗嘅，啲嘢係唔會辜負你嘅期望嘅話，咁即係證明我哋係有個得着嘅。
但係為人咧好興你嘅得着咧，就忘記咗真係得着啊，定係我自己想要嘅 expectation 嚟嘅，忘記咗張 page of swords，page of swords 係差唔多到我哋想要嘅嘢，所以喺呢個新月底下，全部嘅新開始嘅話，佢都已經好多次講話好運，亦都好事會發生嘅話，喜樂。今個新月我覺得唔會太差對大家，亦都有可能我哋要留意下 M 啊、老鼠啊、屬鼠嘅人啦、T 字頭啊，留意唔代表係你要對佢有氣狂嘅，不過只係諗下做咩咧？發生咩事咧？或者係啲 M 字嘅 T 字嗰啲地方有啲乜嘢啟示俾我哋咧？有可能啲國家啦，Morocco 啊、Macau 啊，有可能我哋對其中一個日本最可愛隻動物啦，佢可能覺得佢全部殺傷力勁快嘅，但係你要記住嘅話，佢哋都有防護嘅自己方式㗎嘛。咁等同於我哋話巨蟹座嘅話，係有可能係口硬心軟，好容易會起咗圍牆傾翻嘢。咁但係保護能力我哋都會有㗎嘛，係咪？我哋咧嘗試下咧，去試一試今期仲有邊個宮、邊個星球同埋邊一個星座會帶俾我哋好運，或者有啲咩嘢可以告知我哋咧？火星、巨蟹、第五宮。OK，咁我哋之前都講過話，今期個火星就係喺呢個處女座啦。咁我覺得我哋可以執着攞住真係處女座。之前我哋 podcast 講過，攞住一種情緒，衝去想做你想做嘅夢想，你想達到嘅嘢就衝住出去。如果你係考試嘅，努力啲讀書；如果你想做嘢達成結果嘅，就去做呢樣嘢。然之後巨蟹座亦都今期我哋嘅個本身嘅月份巨蟹座啦。咁即係話我哋巨蟹座嗰種情緒會放得更加大先。我哋今期有啲話有啲咩要留意嘅話，放鬆少少啦。我知係有可能好籠統，但係喺呢度咁多個 stickers 當中，連埋抽埋嗰個色嘅都係最重要一樣嘢喎。有可能係好多嘢我哋會好敏感啦，或者過於敏感啦，有陣時，所以導致到我哋會好容易發爛渣啦，亦都有可能會覺得唔信自己啦，好多嘢話點解啲人會咁對我哋啦，所以放鬆啲啦。咁去到第五宮嘅話，第五宮所叫我哋分鬆嘅地方啦，亦都係我哋叫做我哋 entertainment 係點樣啊，我哋嘅戀愛腦嘅都有可能呢個地方啦，亦都有可能我哋 outshine 咗自己地方。咁所以我哋可以想像一下，就係點樣去平衡我哋嘅快樂嘅點咯。我覺得咁樣會 OK 嘅。跟住原來仲有咧一個 stickers 飛出去嘅，同你隻狗出去玩下啦，係幾開心嘅。呢個就 enjoy 你嘅生活咯。我見到佢呢度咧係多啲自己一個人嘅話咧，嗱，你見到係一個人、同埋隻狗啦。OK，呢個係同護士帶得自己一個人多嘅話咧，我係有一種嘢係獨處咋，唔好覺得係咁痛苦嘅嘢。有陣時係獨處整到我哋思想會清晰啲，亦都會整到我哋真係想要啲乜嘢喺度 OK，同埋係感覺到 I'm comfortable in my own skin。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樣嘢。就算點想維護任何一個人嘅話，最緊要先維護咗自己先啦。protect 自己最緊要。就算人哋幾乸弱都好嘅話，請大家唔好 get 錯嗰個意思係，首先識照顧到自己，就會識照顧到他人。調翻轉嘅話，你只係會冇咗自己，成全咗人哋嘅話，唔係你想要嘅好處咯。希望大家鍾意你嘅分享，亦都唔好意思我把聲係咁樣。如果欣賞我哋嘅話，
歡迎 follow、like、share、subscribe 我哋 IG YouTube channel。下次見。